一入到嚟，新出 LEGO 梵高嘅 painting 即刻吸引到眼球，200幾蚊盒買塊硬膠嚟玩下，唔知抵唔抵呢？不過其實 Amazon 而家上網係賣緊260蚊盒，所以 Costco 都算係平咗㗎啦。再行入啲會見到呢個 Pickleball set， 2個球拍加2個波，原價79.99，而家做緊特價59.99，足足平咗20蚊，都算抵嘅。但係買到都要玩到先得㗎，而家真係一場難求，特別係天氣好嘅時候，真係要等成大半個鐘先可以玩到一個 game。大家諗下啦，都係睇翻啲食嘅比較實際。嗱，Costco 嘅 bagel 咧，不嬲都要買2條㗎啦。如果係 small family 咧，真係建議可以喺出邊買，唔係貴好多啫，4.99一條。如果唔係，真係好似我上次咁買2條食到嘔都未食得晒。喺 bakery 嗰邊發現到呢個新產品，好多人買，而家做緊特價19.9一包，覺得有啲貴，同埋咧呢個 biscuit 咧，我驚有啲硬，好似要浸落咖啡度食比較好。唔知大家有試過未呢？我就唔敢試啦。隔離呢啲56色嘅 cupcake 賣14.99，開 party 或者氹細路仔開心，確實唔錯嘅。不過就會好鬼甜咯。蛋糕方面有新出嘅 Mango Passion Fruit Mousse Cake， 賣緊29.99。而隔離呢，就係出名嘅 Tiramisu 啦，好多人都食過，我亦都未試，因為太大盒。有試食新 product Pixels， 總共有3種口味，揀6包11.99，做緊特價。我自己本人試食咗一種 original 嘅，咁就還過得去啦。我都係偏向鍾意食薯片多啲。Honolulu 嘅曲奇餅有新口味，第一次朋友買俾我食，我已經覺得驚為天人。之後喺 Vegas 再掃貨，而家 Costco 久唔久都會推出14.99，大家覺得抵唔抵呢？冇特價。今期特價仲有 Häagen-Dazs 嘅雪糕條，賣緊11.49。Costco 嘅壽司自己就不敢恭維啦，仲差過 T&T 嗰啲。不過佢啲 smoked salmon 呢，自己久唔久都會買嘅，雖然貴係貴啲，不過好大包，有排食。再同大家欣賞下呢啲擺入焗爐焗熱佢就食得嘅餐單啦，有啲焗魚柳啦，焗 shepherd pie 啦，呢啲 meatball 啦，全部都20幾蚊兜啦。不過懶唔想煮都可以接受到嘅價錢嘅。呢個焗烤好似有啲睇頭，個賣相唔錯，有機會呢，同大家開箱睇下好唔好食。嗱，呢個 Lasagna 我試過啦，我個人建議買翻 Frozen 嗰隻第2隻牌子獨立包裝嗰個好食啲。呢個呢個味道麻麻地，同埋太大，逼自己食晒焗完。Porter of Italy 嗰啲 ravioli 呢，本人就舐過無數次嘢㗎啦。上次試佢個 mushroom 啦，又試過個 squash 啦，都覺得佢啲餡太淡啦，同埋佢 pasta 嘅質地呢都唔係我鍾意嘅，偏硬身。呢個呢 breakfast hash 呢，我都見好多人買，貪方便。咁呢，呢個做緊特價12.99，原價係16.99，我自己就未試過啦。呢隻雞肉雲吞今期做緊特價12.99，但係我覺得佢個牛肉餃子同一隻牌子係好食啲嘅。呢隻拉麵唔使多介紹啦啩，做緊特價11.99。仲有其他特價貨品啦，韓式壽司卷19.99， Olive Garden 嘅 salad dressing 賣緊8.99，泰式醬料啊5.49啊。最後同大家介紹埋呢個 popcorn， 今期特價6.49。今集就係咁多，多謝收睇。